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今日 ETC 醫學小技巧要講嘅就係點樣去用 Companion 同埋 Elgato 嘅 Stream Desktop 去 control EOS 呢？咁話說而家有好多做 video 或者做直播嘅人呢，都會用呢個 Stream Desktop 去幫佢控制唔同嘅軟件嘅。而我哋亦都可以利用 Companion 呢個第三方軟件去令到 Stream Desktop 可以控制到 EOS 嘅。咁記住，我哋今次用嘅係 Companion 而唔係 Stream Desk 嘅官方軟件。而呢一段片有好多資訊，其實都係來自一個英文嘅 YouTube channel 嘅。咁然之後我再加以整合啦，去做一個廣東話嘅版本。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撳翻右上角嘅資訊卡，去翻佢原本嘅 YouTube channel 去睇一睇嘅。咁廢話就講完啦，我哋即刻開始今日嘅主題啦。首先我哋嚟到 Companion 嘅官方網站啦，大家嚟到呢個畫面呢，打翻呢個網址，輸入翻呢個網址就得㗎啦。然之後見到下面有個 download，咁我哋撳入去。咁你就會見到有唔同嘅 software 啦，同埋有唔同嘅版本嘅。咁呢個 Companion 其實係會不斷咁更新嘅，咁我哋就揾翻呢個 Companion，然之後，而家個 version 係 V3.3.1 啦。咁撳完入去之後呢，就會發覺，我哋可以撳 Window 或者撳 Mac 機嘅版本都得嘅。撳完 Window 呢個掣，咁佢就會自己去 download 呢個 software 㗎啦。與此同時，其實我都準備咗一個設定檔俾大家啦。咁大家係需要 download 翻 Companion 嘅設定檔嘅。咁只要去翻資訊欄入邊嘅網址，撳翻條 link 就會去到呢個網站㗎啦。咁會見到，入到嚟呢個 draft 度會有3個 file 嘅。咁大家見到第一個 V1 嘅 file 就係經過我改良嘅設定檔嚟嘅，而第二個就係英文 YouTube channel 所用嘅設定檔嚟嘅，而第三個 file 其實係一個 PDF 嚟嘅，係講緊一個 OSC 嘅 command。咁大家可以利用呢個 OSC 嘅 command 去做到唔同嘅嘢嘅。咁呢3個 file 全部同我 select 晒佢，然之後撳 download 呢個掣咁就得㗎啦。首先我哋睇下 OSC 呢個 PDF file 係講緊啲乜嘢啦。咁撳入去之後呢，大家會見到，有一系列嘅指令嘅。咁其實我哋就可以利用 OSC，無論用 QLab 又好，用 Companion 都好，都可以透過輸入呢啲咁嘅指令，去令到 EOS 去做到相應嘅嘢嘅。然之後我哋就要檢查一樣嘢啦，因為我哋今次係用 Companion 嘅關係啦，所以就要熄咗結束翻佢嘅 Stream Desk 嘅本身官方軟件嘅。咁開翻工作管理員，然之後刪翻，見到呢個 Stream Desk，然之後撳結束工作，等佢唔好喺背景度工作，咁就得㗎啦。如果唔係，佢就有機會兩個 Apps crash 埋一齊嘅。然之後我哋就開翻 Companion 呢個軟件啦，咁大家可以見到，首先望下上面先，我哋今日用嘅 version 呢就係 V3.3.1 啦。然之後我哋就睇下下面嘅 interface 係揀啲乜嘢啦。咁local 就係用翻自己嘅電腦啦。然之後如果有網絡設定嘅話呢，我哋就用翻 WiFi 嘅。咁今次我哋揀翻 local 呢個先。咁入到嚟呢個網址啦，大家就會見到，其實有唔同嘅選項嘅。咁因為我哋呢個今次嘅設定檔係啱啱開嘅緣故，所以好多嘢其實都係一個空白嘅狀態嘅。咁係唔緊要嘅，我哋睇下有啲乜嘢選項先。咁一路撳落去會見到係空白啦，然之後撳到 trigger 呢個掣都係空白啦。setting 有唔同嘅 setting 啦，然之後我哋最重要啦就係撳 import 呢樣嘢。我哋 import 翻我哋嘅設定檔入去啦，大家見到畫面上我哋見到最底嗰個就係㗎啦，最底寫住 ETC V1 呢個，撳完入去之後，大家就再撳 reset and import，不斷咁撳 next，然之後撳 finish，咁就得㗎啦，咁就成功 import 咗我哋嘅設定檔入去。然之後我哋就望一望究竟呢個設定檔有啲乜嘢啦。首先我哋撳翻 connection，撳完 connection，已經有我哋嘅 ETC EOS 喺度啦。但係佢嘅 status 係 disconnect 嘅。咁點解呢？就係因為我哋未開呢個 EOS family 嘅 apps 啊。撳完個 button，就會見到其實我哋已經有唔同嘅設定喺度㗎啦，唔同嘅 page 喺度啦。有 menu，有 set up。大家可以見到 set up 啦、view 啦，同埋呢個 queue 嘅。係一啲大家熟悉嘅選項嚟嘅。呢個設定檔都會有喺入邊㗎啦。然之後撳第三個，大家會見到我哋究竟係用緊一啲乜嘢嘅 device 啊？我哋就係用緊呢個 Elgato 嘅 Stream Desktop 嘅。見到佢嘅狀態 location 係 local 啦，咁即係代表佢連咗線㗎啦。見到下面嗰個 XL 其實寫住 offline 嘅，咁證明其實佢哋係冇 USB 連結啦。如果你想改佢哋嘅設定，就可以撳 setting 入邊啦。大家會見到有唔同嘅選項啦，有 balance 啦，或者 rotate 翻嗰個 button 嘅狀態嘅。冇乜特別，我哋碌翻最底撳翻 close 就得㗎啦。然之後撳我哋嘅 triggers，大家會見到有個 config 嘅。
嘅，咁碌到落底其實我哋已經幫大家打晒啲指令㗎啦，咁啊唔使理佢，唔使理佢嘅，咁然之後就撳翻 setting 呢個啦，咁啊見到好多嘢好多嘢，咁亦都唔使驚嘅，暫時如果你冇乜特別需要，都係唔使理佢嘅，咁啊撳翻 connection，咁啊示範一下我哋究竟點樣可以連翻 ETC 呢個 apps 咯喎。咁其實就非常之簡單嘅啫，只要我哋開翻 ETC EOS Family 嘅 Apps 就得㗎啦。咁撳完入去，照舊乜都唔使 set 嘅，撳翻 OK，然之後等佢 load 一陣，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其實佢嘅 status 嘅狀態已經 load 緊啦。大家見到連咗就係一個綠色的嘅狀態嘅，而下面嘅 Stream Desk 其實都已經 load 咗呢啲 button 入去㗎啦。然之後，我哋就翻到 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咁啊，睇翻我哋今次用嘅 version。咁我哋用嘅 version 咧就係3.2.5啦。咁啊，用唔同 version 嘅朋友其實都唔使擔心嘅。咁啊，可以見到我哋嘅 IP 啦。然之後冇乜特別，冇乜特別，我哋就縮翻低。你見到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就係點樣去控制到呢啲 fader 咧，亦都係一樣嘅。咁啊，冇乜特別，我哋就去翻呢個 Companion 嘅畫面啦。咁啊，開始教下究竟 Companion 入邊係做緊啲乜嘢啦。咁啊，connection 冇問題，然之後我哋撳 button 呢個掣。咁啊，見到我哋有唔同嘅 page 噶嘛，我哋逐個 page 嚟睇啦。第一個 page 就係 menu 啦，大家可以見到有熟悉嘅字啦。咁啊，呢個 menu 一撳入去就會去翻相對應嘅 page 噶啦。咁啊，我哋睇翻第二頁，撳完 set up 入去，咁會見到啲乜嘢咧？咁會見到左上角會有 quit EOS 啦，咁啊會有唔同嘅資訊啦，甚至有日期啊，有 IP 地址咁嘅。咁啊第三個就係一啲 encoder 嘅 page 啦，咁啊非常之熟悉。咁我哋陣間就會示範一下究竟係點樣用㗎啦。咁亦都係點解要用呢個 Stream Desk Plus 嘅用意嘅。咁啊呢個非常之好用，非常之好用。咁啊陣間就會逐一去介紹嘅。咁啊第四個 Q，咁啊係一個高 Q 嘅狀態啦。咁會見到有 stop 啦，有高啦，甚至會有秒數俾你可以睇到㗎，已經 program 咗入去。咁甚至會有 Go to Q Out 等等唔同嘅掣嘅。然之後我哋去到第五頁啦，大家可以見到熟悉嘅 soft key 啦，然之後最重要嘅 submaster 1至4啦，咁會見到有唔同嘅選項啦，乘1、乘2、乘4，咁陣間會講解一下究竟係點解嘅。然之後我哋去 page 7，咁 page 7有 live mode 啦，有 format 啦，有 data，咁等等唔同嘅掣嘅。咁然之後撳完落去，見到會有8、90，咁其實8、90咧就相等於 page 6入邊嘅啫，咁只不過佢係控制緊唔同嘅 submaster，控制緊唔同嘅 submaster 嘅啫。然之後我哋就試下撳一個 button，究竟一個 button 係點樣去寫出嚟嘅咧？咁我哋試下撳 X1 啦，撳完 X1 入去會見到佢哋嘅 label 啦，佢哋嘅名啦，然之後有唔同嘅嘢嘅。咁啊試下我哋碌低啲會見到佢有唔同嘅 step 啦，咁 press action，咁啊撳落去佢會發生乜嘢事？咁大家可以見到其實撳落去發生嘅嘢係非常之多嘅，有啲係會令到佢啲字轉色啦、背景轉色啦，係有啲係就會係令到佢執行一啲指令嘅。咁大家可以見到，究竟呢個 submaster 5究竟佢嘅 label 係點寫呢？咁 submaster 5就係佢上面嘅字啦，然之後 /n 就係隔一行啦，咁後面係一個 custom 嘅 variable 一個指令嘅呈現嚟嘅。咁啊陣間撳入去。第二度就會見到㗎啦，我哋撳 submaster 5，然之後可以見到，其實呢個掣係一個扭扭嚟嘅，所以見到我哋嘅 rotate action 其實係剔咗嘅。咁啊，再碌低啲，咁啊會見到唔同嘅 custom variable 嘅指令啦，甚至係會有一啲 OSC path 嘅指令嘅。咁其實碌左碌右，佢同時係執行緊唔同嘅指令嘅，亦都有一個叫 press action 啦。撳落去個碌碌會發生乜嘢事？咁啊，大家會見到上面會寫得非常非常之清楚㗎啦。然之後 release action 會見到係乜嘢啦？咁我哋首先究竟講 variable 係啲乜嘢嚟嘅？咁啊 Companion 會有唔同嘅 variable 嘅，有一啲 internal 啦，有啲 custom 啦。咁我哋首先撳入去 ETC EOS 入邊，咁其實佢 ETC EOS 嘅 variable 已經寫咗唔同嘅嘢喺入邊㗎啦。咁我哋試下碌到最低，會容易啲理解係做緊啲乜嘢嘅。咁呢個 variable 大家會見到佢 feedback 翻去 Companion 其實係有唔同嘅資訊啦，有 show file 名啊，甚至會有呢啲 group 嘅 label 等等唔同嘅嘢嘅。然之後我哋就翻上一頁啦，咁啊睇下 custom variable 有啲乜嘢啦。咁啊最主要其實係控制緊一啲 encoder 嘅 value 嘅啫。咁啊碌到最低有唔同嘅 encoder 嘢啦。咁啊大家可以慢慢咁樣睇啦。咁啊去到 submaster 16都會有嘅。咁啊冇乜特別，我哋去翻上面
上一頁。咁啊，亦都會有 internal 嘅 variable 嘅資訊啦。咁啊，大家可以見到佢其實都係 feedback 翻佢唔同嘅資訊喺入邊嘅啫。咁啊，碌到最底有唔同嘅 page 啊、時間啊、IP 啊咁樣等等唔同嘅嘢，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啫。咁我哋試下撳翻呢個 button，咦？有樣嘢係唔記得咗講嘅，咁大家會見到左手邊咪會有啲金黃色嘅字嘅，咪寫住8:2:0咁樣嘅，咁其實咧就可以熄咗佢嘅。咁點樣熄咧？撳完呢個 button，然之後右手邊有個 top bar，咁個 default 咧係顯示嘅。咁其實我哋就可以撳收埋咗佢啦。咁見到左手邊其實已經收埋咗嗰啲字㗎啦。咁收埋又得，唔收埋亦都得，隨你中意嘅啫。講解完之後，我哋就開始測試一下，究竟我哋嘅 software 係咪用到啦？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有個實體嘅 Steam Deck 啦，咁有唔同嘅掣，有唔同嘅鈕啦，同埋中間有個 mon 嘅。咁其實就對應翻左手邊4格嘅啫。咁大家可以見到呢一行其實就代表呢個白色11:15-8嘅，下面嘅碌碌就代表呢個紅色11:15-8啦。咁撳入去同埋扭佢都會有唔同嘅指令發生嘅，咁亦都會有我哋 test 下啦，就會有 X1、X2、X4 咁撳落去，佢嘅 Apps 其實都會有反應㗎啦，既然冇乜問題，咁我哋就翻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右手邊已經轉咗去 Page 2㗎啦。咁逐個掣介紹一下，講緊係啲乜嘢嚟啦。大家可以見到呢啲掣其實係顯示緊一啲資訊嘅啫，時間、日期同埋 IP 地址，咁冇乜特別嘅啫。然之後中間呢個 mon 其實係顯示緊一啲 encoder、一啲 regular 啦 file 所改變嘅數值嘅。咁而佢嘅呢個 mon 咧，其實係可以 touch 嘅。touch 到去，大家可以見到其實係有反應嘅，咁呢個 regular 其實係代表啲乜嘢咧？咁 regular 就係代表我哋碌緊呢個 encoder 嘅時候，佢所改變嘅數值嘅。咁有 regular 啦，有 file 啦，同埋有呢個加速嘅。咁右下角亦都會有 brightness 啦，咁就係一個 mon 佢所顯示嘅光度嘅。然之後呢個 set up 就講完啦。咁我哋試下轉下另一個 page，就係撳右上角呢個 menu。撳完入去之後咧，有唔同嘅 page 可以揀嘅喎。咁我哋首先揀一個大家會常用啲嘅啦，就係 Q 呢個畫面啦。咁撳入去之後就會跳到呢度揼啦，有 stop 有 go，亦都會有一啲時間嘅顯示咁啦。之後第二行就係代表一啲之前嘅 Q 嘅時間啦，而家 active 嘅 Q 嘅時間啦，同埋 general 嘅 Q 嘅時間嘅。咁大家可以見到下面其實嗰個 mon go to Q out 就唔係同佢對應嘅。咁碌下面個碌碌係冇反應嘅。咁我哋試下撳一下 go。咁撳 go 之後咧，就會見到嗰個 Q list 其實係跟住咁高 Q 嘅，而黃色呢度其實係顯示緊呢條 Q 仲有幾多時間係同步嘅，咁亦都可以測試一下我哋嘅 back Q 啦。咁撳一下就會 stop，然之後再撳多下佢就會 back 翻轉頭㗎啦。咁完全係可以喺 show 嗰度用嘅。咁中間呢個 mon 其實亦都可以篤落去啦。我哋試下撳 go to Q out 篤落去，咁成個畫面就會去到 go to Q out 呢個狀態㗎啦。而呢一個版面就非常之容易理解啦，咁我哋就唔多講啦。咁我哋去翻右上角 menu，咁我哋出翻一個主選單啦。咁大家會見到又係呢幾個選項。咁逐個選項慢慢講，唔使心急嘅。我哋今次再繼續講嘅咧就係呢個右下角嘅 face panel。咁我哋就試下撳一撳入去。撳入去之後咧，大家會見到有熟悉嘅字啦，有 live 啦，有 bright 啦，咁等等唔同嘅選項嘅。咁我哋試下撳下佢睇下 work 唔 work 咯。我哋首先撳下 bright，成個畫面佢有 bright mode 啦。撳翻 live 又出翻 live mode 啦。而呢個 timing 就可以用 program 嘅時候用啦。咁顯示翻每個 channel 嘅時間嘅。咁會有 fast 啦，撳落去係有反應嘅。而隔離 format 呢個掣咧，撳落去其實都可以為到我哋 channel list 呢個版面去轉唔同嘅 format 㗎啦。隔離亦都會有 data 呢個掣啦，撳落去就會顯示唔同仔細啲嘅 data 啦。同樣道理，呢個 mon 係可以 touch 嘅，係 select last 啦、select menu 同埋 select active 嘅。呢個版面非常之簡單。出翻主畫面，然之後就介紹一下呢個 view 啦。其實呢個 view 咧就代表我哋嘅 encoder 嘅。咁我哋又要測試一下，究竟我哋呢個碌其實係咪對應翻我哋 Lightbox 嘅 encoder 啦？為咗測試，我哋就揀翻我哋嘅 channel 11啦，然之後撳 enter。咁大家可以見到 Steam Deck 其實已經有反應㗎啦。我哋而家就企咗喺 intensity 嗰一欄啦。咁碌呢個碌嘅時候就會見到有一格一格咁樣去上升啦。其實佢係可以轉 mode 嘅。我哋可以撳快啲啦，又或者可以撳加速啲嘅。扭嘅時候咧，佢對應嘅數值咧就會碌得快啲，同埋碌得慢啲㗎啦。
咁啊冇乜特別，大家揀翻中意嘅 mode 就得啦。然之後我哋撳 focus，大家可以見到有 pan、有 tilt、有 X file 嘅。但係要注意嘅就係我哋呢個 mon 嘅顯示其實有少少唔對應翻 ETC EOS 嘅。大家可以見到呢個版面其實 pan 同 tilt 係第一版啦，然之後我哋撳第二版佢就已經係 XY 2色啦。咁但係我哋嘅 Stream Desk 其實就直接去到2色嘅，因為 X 同埋 Y 呢個 focus 就去翻前嗰版啦。咁如果係好似 color 呢個其實就冇乜問題嘅。咁啊4個格都係滿嘅，咁所以對應翻每個格去碌翻佢嘅轉頭就得㗎啦。然之後撳到第二版就會有唔同嘅 parameter 顯示啦。咁你好快咁樣去撳翻唔同嘅 parameter，咁撳完落去，亦都非常之對應翻 ETC EOS 入邊嘅程式嘅。咁啊呢個版非常之實用，就係點解我要介紹 Stream Desk 嘅原因啦。咁呢一版我哋就講完㗎啦，咁啊玩多兩下就會明白㗎啦。咁我哋就首先去翻 menu 呢度，咁啊去翻主目錄啦，然之後就講下呢個輕輕講下呢個 soft key 啦，撳入去睇下就會見到我哋 soft key 嘅唔同嘅選項啦。咁我跟住佢轉嘅，然之後其實篤多一下 menu 佢就會去翻 set up 嗰度啦。咁我哋之後就去翻 submaster 嗰度。submaster 嗰度咧，大家會見到畫面上其實係一個好靚仔，有 X1 啦、X2 啦，會有 mon 嘅顯示啦，亦都會有select 翻唔同嘅版面啦。咁啊 submaster 1至4、5至8咁樣，我哋試下碌一碌 submaster 1，咁大家可以見到左手面嘅 fader 其實就會跟住 submaster 1去轉變㗎啦。然之後其實呢粒掣其實乘1、乘2、乘4咧，亦都係同 encoder 嘅原理一樣嘅。撳完乘4之後咧，我哋扭一下就會跌4% 咁去㗎啦。乘2就係跌2%。咁其實除此之外咧，呢啲 encoder 嘅掣咧係可以撳落去嘅。大家可以見到 submaster 3撳落去嘅時候咧，係會 hold 住咗個 value 崩到最上嘅。咁啊，大家可以試下用呢個功用嘅，咁就可以令到一啲 channel 去做到一啲 flash 嘅效果嘅。咁啊，大家可以見到1至4咁當然唔夠用啦，我哋可以揀翻 submaster 5至8啦。咁扭嘅時候5至8就會有相對應嘅扭上去同埋扭落去㗎啦。咁啊，我哋輕輕好快咁樣測試下唔同版面嘅掣啦。咁啊，我暫時係整咗16條 submaster 嘅。咁如果大家唔夠用嘅，可以大家去翻 Campania 嘅畫面複製翻喺唔同嘅 page 咁就得㗎啦。然之後，我哋就要講一講用 submaster 嘅時候一個注意嘅事項嘅。咁首先我哋擰高下 submaster 2先。咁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 Stream Desk 咧係一個單向嘅信號嚟嘅啫。咁啊單方面 send 翻啲信號俾 EOS。咁所以見到其實如果我哋喺 ETC EOS 拉低翻嘅時候，我哋右手邊嘅 Stream Desk 係唔識跟住佢拉低嘅。咁佢嘅數值亦都係 hold 咗喺64度啦。咁然之後，如果我哋扭一扭嘅時候，扭一扭。咁我哋可以見到左手邊嘅 ETC EOS 就即刻跳到去66嗰度個位㗎啦，66嗰個位㗎啦。咁啊，大家用嘅時候就要注意翻呢樣嘢啦。嚟到影片嘅最後一個部分就係分享一下點樣由0開始去 set up 一個 button 啦。咁我哋揀翻一個空白嘅 button，然之後撳右手邊嘅 create button。咁啊，碌到最底會見到係究竟係撳落去會發生咩事啦，放手會發生咩事啦。咁我哋 press action，然之後撳呢個 file 掣，撳翻 ETC 啦。咁大家會經常用到嘅就係 OSC 呢個 command 啦。撳入去之後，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喺呢一欄咁輸入翻我哋 OSC 嘅指令就得㗎啦。咁啊 delete 翻佢，我哋試下揀第二樣嘢。咁啊碌到最底就會見到有 submaster intensity 呢度啦。咁啊撳入去，大家可以見到淺呢個就其實係一個 submaster 嘅號碼嚟嘅。然之後下面嗰個就係佢哋嘅數值啦。咁 set 完咗之後，只要我哋撳個粒掣，咁個 submaster 就會去嗰個數值㗎啦。好，然之後我哋就介紹下第三個啦。咁其實第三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容易令人理解嘅嘢嘅。咁就係將我哋嘅 Stream Desk 就變成一個鍵盤咁啦，就係變成一個輸入一個快捷鍵咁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只要我哋喺呢個格1嗰度輸入翻你想要嘅快捷鍵，咁就得㗎啦。咁啊，打個譬如，我哋就將佢改變啦，就試下將佢變成一個 record。咁呢個掣一撳落去嘅時候，就變成一個 record 嘅掣啦。咁啊，用起上嚟非常之簡單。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㗎啦。希望可以幫到想要有個 encoder 同埋想要有個 fader 嘅朋友啦。最後，如果你有任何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啦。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嘅話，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因為你少少嘅支持就係我繼續出片嘅原動力。呢度係劇場研究所，我哋下次見，拜拜。